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樂樂。今日我哋就嚟拍片，拍 Minecraft 啦。咁我哋開始睇下，呢度有2個道具啦。呢一個就係擺啲殭屍同動物啦，猜佢哋點啦，佢個頭顱。呢個都係迷宮，差唔一樣嘅啫，都係猜佢啲頭顱有幾好嘅啫。好啦，首先，算啦，猜貓先啦。咁我喺度等貓返嚟。喂，隻貓唔喐嘅。喂，走去邊啊？我也中意隻貓嘅，有幾蠢㗎。我一定必殺呢隻貓。我也中意隻貓，有幾蠢。好啦，貓試其他嘢，試狗啦。我諗狗應該聰明啲。我希望狗冇再俾貓蠢啦。喂，狗啲鼻咪好靈嘅咩？喂，走返兩步冇。好，我而家都知啦。狗有幾蠢？好，之後跟住我哋試牛啊！哇，牛都聰明㗎！嚟！搞掂。試豬食胡蘿蔔。煮得 OK 嘅，比牛蠢少少。計，快啲啦！我終於知啦，雞都係最聰明嗰個。好，咁之後試完，咁我哋就要嚟試殭屍啦。咁我哋等先，要攞咗啲乜嘢先？我哋係要試個咩啊？唔好試呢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開始啦。咁可能會分第2集啦。呢個呢，就可能會分第2集拍啦。我好驚，我哋首先試呢個。係喎，唔驚，我理得佢。先夜晚再試殭屍啦。我見有殭屍。
啲啊，免得佢被燒啊。我發覺主人都聰明咗。等先，等先。喂，快啲嚟啦！哇，而家幾聰明。幾聰明啊！見到嗱，原來打佢一棍咧係咁慘啊！哇，等啲捉把劍返嚟先。好，咁呢個都試咗啦，呢個超震㗎！等先。哇，佢都幾聰明下。好驚打僵屍。佢都算聰明，比僵屍仲蠢咗少少啫。呢個，哇！好憎呢個，哇死啦！我唔想差呢個，超級無敵核突啦呢隻。佢到邊啊？咁細隻點睇？我根本睇唔到佢嗰邊啦。哦，掛咗。算啦，我哋唔好拆我最憎嗰個啦。真係拆呢個。哇！好，佢都係蠢。咁我哋拍多一陣呢個。好啦，呢個都係拆僵屍㗎，呢個拆僵屍嘅啫，淨係拆僵屍啊！或者我唔記得咗，變翻少少。都要打好多下啦，我唔記得咗少少。等下先，我呢個。啲人我哋變咗滑啲㗎。好，搞掂。好啦，首先我會喺隻風。免咗佢襲擊我。仲有一個。等先啦，我卡。好啦，咁返嚟啦，咁繼續。好，就咁。首先，我會俾個僵屍主人，喺度就打佢一棍，睇下會點。好聰明，僵屍主人。跑到邊個跟到變紅，都係佢最聰明咯，我覺得。好驚！我跑咗咁多個啦，佢都好聰明。
咁咯。都幾痛啊！點解佢哋唔會俾燒皮？原來都黑黑殘啊！都係你俾唔上我㗎啦。佢把劍咁難嘅。好啦，佢第二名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試咁多啦。咁等陣先。咁我哋就嚟頒獎啦。呢個係第一啦。第二，我用呢個先代替住先啦。唔係，我哋一樣啫嘛。即都黃金嘅深衫啫嘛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殭屍嘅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佢嘅順序。我睇一次啊，殭屍之一第一名，聰明就係第一名。之後呢個第二名，我呢個叫咩名？新城咩嚟㗎？凋零骨咩骷髏？呢個係個流浪者。好似呢個，唔係，好鬼認真呢個。唔理佢。咁呢個係咩？係呢個新城流浪者啦。咁之後呢個就係個雞、牛、豬。好，咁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拜拜。